你都學法式話球？咩事啊？人哋幫你拍咁多次，你幫人拍翻次啦。hello。喂，同埋嗰啲本都唔600幾蚊啊！屌香港水魚之都嚟㗎嘛？屌你諗乜乜撚都有人睇㗎啦。如果波飛貴咧，仲有手續費。嚇？有啊，阿德哥咪話買唔到呢 AC 同利物浦。嚇？有手續費？要啊。佢話丟兩三台。黐線！淨係手續費。係啊，我 friend 本來即係都好想去，哇！幾條手續費？即係水魚之係嗰個。屌大把水魚，點會冇人睇啊？屌你！咁多人睇呢你唔好撚你食個朵食30年。哎呀，點解咁樣俾啊？係咯，呢頭個怪啲喎，左右都有得俾，點解俾嗰個嘅？真係係咯。你單工唔走喺嗰度做咩嘢？唔係點會喺個底線嗰度走過去？
公共牌係唔同嘅，啲人有鬼嘅係唔識講。哎呀！我呢兩個禮拜都係啊入波！咁靚，冇波法啊！都係好波。